資深師傅，抑或係新手司機，嚟到信譽揾車，我哋都有專人跟進及培訓，車主投資全程緊貼服務。信譽車行，任何天氣與你同行。電話933833938。喂，靚女上車。但係司機有冇帶 cash 啊？冇 cash 冇問題，你有手機㗎嘛？乘客上車只需要 scan 一下個 QR code 就可以俾錢，電話會即時同車上嘅咪錶配對。我哋仲支援多達13種唔同嘅電子支付方式，俾完錢馬上就會見到咪錶變成綠色。輸入你嘅 email 就可以收到電子收據，以後搭的士唔使再帶現金，一部電話搞掂晒。Wonder Taxi 一掃即付。Hello， 大家好，又係雲富車行冠名贊助嘅香港的士新手指南啊，咁啊好啦，咁啊顧名思義啦，咁啊就係新手指南啊。嗱，點解我今日突然間諗起呢樣嘢好緊要呢？就係呢，近期啦，咁啊大家都知道啦，長假期，我就發覺呢，可能好多朋友啦就啱啱新上艇啦。嗱，正如我哋直播都有講啦，攻略就喺邊度呢？就喺關口嘛。去到啲地方呢，你一睇呢，嗱，以我經驗呢，包括我自己曾經都試過嘅，就係去一啲關口輪候區呢，唔識路啊。咁嗱，好簡單，機場的士站啦，富豪機場嗰邊啦。但係當佢滿咗嗰陣時會點樣呢？因為佢哋擺唔晒啊嘛，佢哋呢，機管局亦都唔想你哋喺出邊嗰度排隊喎。咁你有個叫做輪候區俾你哋㗎啦。咁輪候區呢，我哋叫草場啦，咁啊所有都佢過嚟放草啊嘛。咁我話機場嘅輪候區就喺邊度呢？今日所講呢，就有3個輪候區，要大家留意下。機場嘅輪候區呢，就喺南商用停車場嗰度。咁去到呢，嗱，如果要揾呢，大家呢，可以 Google 呢，喺呢個國泰城同埋呢個差館附近。所以呢，我哋有時點解叫圍差館呢？就係佢喺國泰城嘅斜對面，喺個迴旋處嘅大約係2點位呢，就要入去㗎啦嚇。咁啊隔離呢，有差館有成嘅。咁其實你 search 咧 Google 呢都 search 到嘅呢個南商用停車場。咁好啦，另外一個呢，就落馬洲啦。咁啊落馬洲日頭呢，嗰個草場呢，我哋就叫桃花島。咁桃花島喺邊度呢？其實呢，就喺青山公路嘅洲頭段啊。落馬洲其實呢 search 都有㗎。呢個係叫落馬洲後丑區，咁就喺青山公路洲頭段。咁其實有路牌，大家只要去到小心啲睇到呢，慢慢睇到路牌。但路牌呢，可能殘舊咗少少，但係都可以睇清楚嘅。慢慢揾啊，嗰度記得車輛有陣時會幾繁忙，咁啊大家要小心啲啊。咁好啦，另外一個呢，到夜晚就唔係嗰度輪㗎啦。夜晚呢，就喺皇崗巴士站嗰度輪啦。咁呢個呢，就係 search 一樣唔得嘅。皇崗巴士站嗱，咁其實提大家，只要喺10點半之前呢，其實呢就已經啲師兄啦，我哋呢就叫做頭炷香啦嚇，咁我都唔知點解有咁好裝嘅。咁一開始喺度排㗎，嗱入去嗰陣時要小心啲，因為嗰度呢係一個交匯處嘅，咁可能呢會有分巴士啊、的士站啊同埋其他車嘅，大家小心啲，去到睇清楚。咁啊，除非你咁幸運去到第一個啦，如果唔係呢，咁其實睇翻啲的士呢就知啦。但係呢，如果輪候區嗰度呢，就都太過多車啦。去到呢，就係會係擲住啲雙黃線呢，大家就要小心啲啊！有甚至乎係好誇張啊！咁好啦，去到輪候區之後呢，咁啊就要攞飛㗎啦，3個地方都要攞飛呢，就係呢，好彩嘅前面有車，前面有師兄帶住呢，唔好彩咁點算啊？咁可能呢，要大家呢，就要 Google 啦。咁啊機場呢，就 Google 呢個機場富豪酒店。咁但係如果你話落馬洲夜晚啦，我哋直情去到光明頂啊，咁點樣呢？光明頂都有嘅，只要上到迴旋處，大家行正路啊，挨咗上迴旋處，喺一個圈嗰度呢，就慢慢行，你點都揾到嘅。就一個就係話俾你聽，夜晚11點的士至可以入得嘅落馬洲嗰個禁區啊。咁好啦，桃花島呢，咁啊出翻去之後呢，咁就如果喺停車場嗰度，其實向翻落馬洲禁區個方向呢，咁就可以去到落馬洲。咁其實好多時候呢，都係你去到落客，
點知要出翻嚟去攞飛嘅啫嘛。咁應該大致上嚟講呢，你哋都會認得路嘅。如果唔係呢，咁就唯有慢慢小心睇清楚啊。咁至於你攞飛係咪一定要我趕唔切啦，我一定要追啦咁樣，唔一定嘅。咁你慢咗都得嘅嚇。咁因為大家都知道啦，交通嘅情況之下呢，最緊要安全啊嘛。唔好話我要快過佢，唔得㗎嚇。記住安全至上啊。咁希望咁多位啦，如果要去輪籌幫草呢，咁啊明白。知道點樣揾法啊？係咪呢樣嘢好緊要啊？如果唔係咧，戇居居啦，可能冇啦，都係算數啦咁樣啦。始終咧，呢啲嘢都要面對㗎，係咪啊？大個仔啦嚇。咁啊，今日差唔多。咁啊，記住啦，我哋 U 嘅新手班咧，咁啊，呢個係新手呢個實戰班嚟㗎。咁啊，記得要報名就510009啊。咁啊，可以同報名就話星期二啦你預星期二夜晚嘅6點半喺青山道深水埗嘅的總嘅寫字樓嗰度咧，就會開呢個新手班。記住。報名510009，你話我係咪開緊工㗎？如果你係已經上咗庭有開工嘅，甚至乎心喐喐又驚想開工嘅，唔緊要嘅，打電話嚟報名都冇問題㗎，係嘛？咁啊記住啦打電話510009，咁啊留意以下精彩節目。4月3號啊，禮拜3啊 ，UTV 啊，我係咧就阿 Sam， 我而家取代咗阿九哥個位先，係坐正啦，坐正咗。我老頭係今集咧，我哋就想講咧，就話嗰啲車隊啦，講咗好耐啦，車隊嗰度係咪？咁啊林世雄咧就嗰個車隊度咧就話需要安裝，即係佢建議咗好多嘢。我哋基本上我哋已經的士現有安裝咗所有嘅嘢㗎啦。佢建議嘅嘢其實我哋全部都有啦已經。佢喺口頭啦。包括啲咩？行車記錄儀。係啦，行車記錄儀啦，閉路電視系統。閉路電視系統啦，保險公司嗰啲要我哋一定要強制性，一定要裝呢啲咁嘅嘢啦。即係車 cam 啫。車 cam 啦咁啊讓的士車主咧可以集合到現有嘅的士向運輸署申請嘅的士牌照，車隊嘅牌照。咁啊運輸署亦都會透過咧牌照咧條件。規管的士車隊嘅營運或者管理都係嗰個你嘅車隊。而家好似話，而家的士車隊話市區咧，好似話而家話申請緊要千幾部，新界咧又好似話唔知500幾部咁樣，就話申請個的士車隊咁樣。咁樣咧就並定明咧車隊咧就需要安裝頭先所講啦，汽車記錄儀啦、閉路電視啦，以及提升嘅安全嘅駕駛安全嘅科技啦。咩科技咧？係咪眼瞓嗰啲會即係提醒你兜巴士，即係好似巴士咁樣，我瞓下著就嘟咁樣咧嚇。應該未到呢樣嘢係嘛？我哋未而家，所以而家新的士新嗰隻運能好似有啲咁嘅。我哋新運能係防撞，即係防追撞同埋你冇打燈 cut 線啫。係啦，即係你話個司機，譬如你瞓着咗，或者有啲睡意咧，暫時我哋的士最新嗰隻都未有。話嗰個提示嗰個科技㗎，未有同埋咧無障礙嘅運輸概念理念啦，而亦都會定明咧車隊必須包含一定會個數量嘅輪椅的士，我哋輪椅的士而家都好多啦，而家係咪啊？而家其實都唔係好多嘅，星運係嘛？咪就嗰扎咯，咪就嗰扎啦，多㗎以便嘅輪椅使用者出行。咁我哋要其實個車隊最緊要係咩咧？安裝。嗰個車 cam 啦，嗰個閉路電視啦，同埋嗰個我哋嗰個車 cam 同閉路電視有咩分別咧？我想問下啫。車 cam 就影住車 cam 出邊啦，即係個交通以外啊。閉路電視影翻閉路電視入邊啦，係嘛？咁啊，同埋嗰個所有我哋頭先所講話，我哋嗰個咩科技啊，提醒司機譬如有以前外國仲有喎，譬如你含酒精咧，譬如個司機今日好似呢排都發生一單嘢，係個司機飲咗酒喺奧斯汀度撞埋個燈柱嗰度嘅喎，即係如果譬如外國咧，譬如你含酒量咧。佢入邊咧，佢測到你咧，唔知軚盤啦定乜嘢咧，你個指數升咗咧，就攤唔到時嘅喎。你有冇聽過啊？咁犀利？係啊，外國係有㗎，不過私家車嚟啫。但係可能佢而家就係話政府就想話你哋有啲司機瞌眼瞓啊，就會提醒你有啲咁嘅科技啦，同埋有輪椅啦。我哋啲輪椅頭先講都話唔夠啦，係嘛？正常就唔夠嘅，因為而家你新嗰啲小路寶都好啦，10部我諗有9部半都。未必中意做輪椅。唔係啊，唔係未必中意啊，而係唔安全啊。
佢驚自己有問題啊！係啊，就算因為點解咧？我識落塊板落嚟都好，我上嗰個客，我都唔撚知點樣綁。佢根本都冇一個培訓。你貿然，我情願唔敢啦，大佬，我情願唔做啦。都驚咩飛啊？梗係啦，大佬，如果咩事跌落嚟點算啊？因為嗰條繩點樣綁條頸咁樣。屌安全帶有咩翹？其實唔死，嗰條友仔唔死嘅，箍到你咧就都綁錯咗係咪啊？同埋咧都我哋而家嗰隻小路寶啦，所謂嗰隻運能啦，喺路面上上行李上輪椅都比較麻煩啲嘅。基本上。如果係嗰隻日產嗰隻係嘛，佢都係攞塊板落嚟啫嘛，就咁樣推上去。lock 死晒，安全帶佢已經係同佢扣埋㗎啦，即係已經有個標準㗎。小路寶嗰隻都有嘅，有啲唔係，我知道小路寶有啊，但係你但係佢係上去嗰條斜路係搭落去，同埋係驚真係喂跌咗落嚟點算咧？感覺唔係冇星群嗰啲咁安全咯。星群嗰啲係嘛？佢仲有一隻星群嗰隻係豐田㗎，都係。嗰隻都係最新款嗰隻豐田嗰隻我唔記得叫咩名，都係又咁樣推上去嘅，都比較唔會喺側門嗰度好似小路寶咁樣啦。第一，頭先阿小路寶同埋阿陶爺都講話驚，小路寶唔係，我都講小路寶添。阿隊長同埋阿陶爺都講啦，係比較驚過孭飛啊，嗰個責任啊，同埋咧喺即係我做少一單，屌到好撚過攋嘢啊，受傷都唔知點算係嘛？係啊。同埋一樣嘢，小路寶上輪椅咧係比較麻煩啲嘅，喺繁忙街道咧，你俾嘅時間同埋你個日產嗰隻真係人哋嗰輪椅咧。我識有一班咧，而家都係做緊嘅小路寶嚟嘅，都 OK 嘅，因為佢有人即係佢真係會教識嗰啲新入行嗰啲去做嘅，即係板啊！佢係嗰啲都係預約嚟做嘅。你唔係喺條街度就咁截我，大佬我繁忙路段，我點樣同你慢慢落塊板，慢慢推上去，做唔到嘅根本就。我見到塊板都好麻煩係嘛？拆上嚟又要冧上去。你要升起張凳，攞咗塊板出嚟，又擺上去。彌敦道咧，彌敦道山東街咁樣咧，搞唔掂。咁啊，阿哥阿婆，喂，你會唔會咧？如果譬如你揸小路寶，佢有輪椅啊，佢有輪椅設備啊，俾你上。通常嗰啲都唔會啦，係嘛？做唔到㗎，唔使通常係100%唔會做。咁樣我哋其實頭先講翻，除非佢係咁樣咯，就係上500蚊。人唔係人有人上車，架輪椅有輪椅擺上。但係個人咧就唔係跛嘅，但係佢坐輪椅啫。個輪椅就可以，個人就會自己上去。即係你講明要收得埋，擺得到嘅咪 OK 咯。係啦。咁而家頭先我所講咧話車隊列明晒所有嘅嘢，到而家阿隊長同埋阿陶爺，你覺得而家 work 唔 work 咧？而家我哋而家做咗呢個車隊，佢即槍啦，你覺得 work 唔 work 咧？而家我哋做晒嘅嘢啦。唔係你做咗個車隊，咁你都有其他配合先得㗎嘛？你白牌車又唔打，係咪先？宣傳又唔夠，咁啲客去邊度揾呢個車隊咧？係嘛？阿陶爺咧？車隊佢哋有嘅，咁只不過咧係有冇專業嘅導師或者去介紹，即係或者係教識呢啲人去點樣用、點樣做，係好緊要咯。輪椅嗰啲係一定有人教啦。譬如嗰啲，即係如果你車隊真係諗住做輪椅嗰啲嘅，出多啲。我諗一樣嘢，佢會係輪椅有輪椅車，普通有普通車。我諗係咁樣咯。咁佢都係會講緊每個車隊裏邊有係啦一定數量嘅輪椅車啫。而家都係咁樣㗎。不過而家輪椅頭先好似話齋係少咗嘛，而家都係咁樣做㗎。輪椅有輪椅咁做，同埋有預約啦，價錢都係比較高少少啦，係嘛？呢個係正常嘅，因為時間用多咗好多嘅呢樣就係啦。咁我覺得咧，我自己認為咧，我車隊咧，其實咧講咗好耐啦。所有我哋嘅車入邊嘅設施咧，大部分。嗱，甚至乎而家電子支付，我哋溫打嗰啲係慢嗰啲錶啦，我哋以前話冇電子支付啦，下都要的士，要唱錢又要俾現金啦，而家乜嘢都有啦，基本上乜都有支付寶乜都有啦，乜嘢都有啦，係咪先？咁我哋做晒啦，係嘛？咁而家所講話車隊咧，其實一早已經有㗎啦，但係你而家政府話再加強，我唔知點樣加強啦，係嘛？咁樣加強啲乜嘢咧？係咪真係要加強？不如執法打擊白牌車，呢個最實際啦。根本上就一早要啦。係嘛？而家好似白牌車好似橫行咁樣啦，係嘛？好似唔驚你咁樣嘅。哇！你去到機場咁樣，你拉啲跨境嘅啫嘛，即係過關嘅啫嘛。係咪真正係咪我影響到我哋即係的士嗰個行業
同埋嗰個運作有冇做到咧？實質嘅嘢，其實影響好大咯。即係唔好話就係話我哋做車隊要做啲乜嘢，你要做啲乜嘢先係可以乜嘢？不如你做咗打擊車隊，我哋咧再做一個完善嘅，即係配合到你嘅。其實我哋已經配合咗你㗎啦。不過你最緊要都係最重點打擊 Uber。即係阿商會阿強哥都咁講啦，你政府你唔解決白牌車嘅，咁我哋申請呢啲車隊都冇意思嘅。即係咪就係咧？我頭先咪所講咯，幾年前我哋做過呢樣嘢㗎啦，係咪？好多時我都講咗好多次啦。你一樣嘢，你都唔合法嘅模式嚟嘅，咁點解你唔落架咧？係嘛？我喺澳門都第一時間幫咗佢落架啦。呢樣講過好多次啦，係咪先？但係點解你政府唔落架？佢唔做啫嘛。即係好嗱，我成日都係講啦，青衣城人哋租間鋪頭幾廿萬，你可唔可以喺青衣城門口度整個街邊檔啊？好簡單啫嘛，係嘛？咁你點解你政府唔做？點解係要我哋不斷喺度做呢樣嘢？但係你叫我哋做咗好多樣嘢，我哋已經係做差唔多90%嚇。要我哋做完之後，你又唔保障翻我哋嘅？唔保障翻我哋，咁你做嚟做乜嘢咧？咁啲司機會唔會氣餒咧？咦屌，都係吹嘅，都係屌啲車隊都係嘛？點解嗱？成日講 Apps， 我哋政府其實好多資源嘅，係嘛？點解香港唔整嗰個 Apps 咧？政府出嘅，我哋又唔需要話又頭先所講話俾第啲 Apps 黑扣，又話咁，同埋你都得噶嘛？司機又唔使咁多部手機喺度。係啦，你而家又單一個 Apps 搞掂。係啦，你哋又話法例上又話我哋司機唔可以多過2部咁樣，係咪先？咁咪咯，一部咪就係統一。即係等於我哋以前，用翻以前一個 call 台啫嘛，係嘛？台姐即係唔好理嗰啲咩4、5條天線、4、5 set 機啊，得個台佢叫你你啱位置咪做咯。點解唔做呢啲嘢啫？咁我通常都係附近做㗎啦，係咪先？我哋而家做車隊嘅嘢係配合晒你嘅，係你政府首先你帶頭係點樣去打擊 Uber， 同埋我哋成日話我哋的士好多投訴係嘛？呢排係嘛？運輸署啊，林世雄啊，27日啊喺立法局嗰度提議到咧，就正研究車隊嘅制度啦，同埋咧小巴商會咧，同埋周國強接受嘅表明啦，暫時咧就未有興趣申請嘅的士嗱，大家都知道未有興趣申請個車隊嘅牌照。啱啱咪講咗啦，因為佢政府唔做嘢啊嘛，唔做嘢我咪冇意思咯。嗱，重新都係叫政府頭先所講嘅白牌車，到而家講乜嘢制度，講啲乜嘢架構，都係白牌車佢話都話相信業界咧都唔係申請員都唔大嘅。即係申請請願唔大啊！即係代表咩意思啊？意願啊！個意願唔大，即係冇你唔擺個即係唔夠處理白牌車，咁我哋申請嚟冇意思。頭先都講咗㗎啦，呢個。即係其實唔係話我哋所有的士商會或者係所有的士嘅大車行，唔係話唔合力一齊去做，唔係話唔配合你政府所有話你頭先所講嘅嘢，blah blah blah 嘅嘢一齊去做車隊，就好大嘅重點就係你政府承諾唔補啲嘢俾我哋。哇！大家係咪見到咁多台灣美食咧？係啊！咁啊，小雲，我哋應該去邊度咧？個地址咧就喺葵芳榮芳路嘅恆景商場 G 樓，好易揾嘅啫，就地下。係啦，咁啊唔使特登搭飛機去台灣啊嘛，就有地道嘅美食啊，係嘛？好食啊！記住啊！咁多位師兄咧，就拎住的士司機證，咁就85折嘅優惠，11至9啊嚇！記住呢個85折嘅優惠。11至9係佢嘅營業時間。喜信車行雄踞東區幾十年，自置物業，實力毋庸置疑。牌照買賣、投資託管、揾車開工，嚟喜信車行係你最精明嘅選擇。馬上行動，喜信陸續報，好運每天來。的士行業咁多年嚟，
除咗帶俾大家舒適方便之外，仲為我帶嚟財富。有日升幫我管理，係我明智嘅決定。服務的士業界近1/4世紀嘅創紀車行，處事公正，車隊管理優良，凡事責任行先，盡心培訓新手司機。如果你都想加入的士業界，創紀車行係你不二之選。我林九誠意推介。創紀大家庭，隨時歡迎你。而家唔係喎，而家但係咁樣喎，陶爺，好多人話投訴的士個個案好多喎。而家好多已經改善好多噶咯喎，嗰啲係少，喂，即係幾粒老鼠屎嚟嘅啫喎。即係我哋唔係最多嗰個，係咪先？我哋唔係老鼠屎嚟。即係如果喺運輸界嚟講咧，唔係最多。係咪我哋最多啊？唔係啦。我哋最多係咩啊？最多係巴士。巴士喎，巴士係最多喎而家。仲有一樣嘢，而家你 Uber 合法。加到喂500-600蚊一轉車啦，頭先講過啦，係咪先？喂500-600蚊一轉車，佢哋就合法。啊，咁你一樣嘢，你點解我哋的士都可以，你可以加㗎？喂，我加100加200，你 Apps 寫到明咪得咯？加我深信大把司機肯做，啱先？唔係我哋話佢加，唔係即係你乘客啊，主動你加100-200，我哋去加就犯法㗎啦，我哋大佬仔係咪先？第一樣嘢，喂人哋 Uber，喂500-600蚊，但係你又願意去搭喎？其實都幾大鑊㗎，我覺得佢而家佢話意味着幾大嘅商會、幾大嘅車行係冇意識、冇興趣啊，係自然冇興趣，係咪好大鑊下咧？即係你話提唔到你興趣，有條女喺度，你都冇興趣，係嘛？拗唔到啊你啊！喂你搞我啦！但係你要整個頭啊！喂你唔好喂你個頭唔好似得啲咁樣啦！嗱我話俾你搞。但我冇興趣啊！我搞完㗎啦，又着踢絲土，哇！又搞到哇噴晒香水，但我冇興趣。有 lace 㗎嘛？即係你講嚟講去，我哋即係做咗好多嘢，點樣加啲設備啊？點樣啲科技上面嘅嘢啊？啲硬件嘅嘢嚇，咁我哋譬如做足晒啦，咁但係你又要保障翻我哋先得㗎。如果你唔保障嘅，咁喂呢啲錢我哋邊度揾翻嚟啊？係啊，咁你又要駕馭俾車主咯喎，車主又要，咁一定係車主俾㗎啦呢啲。你車主好啦，車主又話唔好加租喎，加價唔好加租啊。係啊，啲司機又覺得啊，你唔好加租啊。其實一樣嘢咯，嗱，我自己本人車行有一個車 cam，我自己都自己再整多個喺度。我整多2個添啊，係咪先？哇，遲啲咪啱啊！車 cam 仲多個電話。係啊，真係㗎。阿 Sir，個車點話嚟？阿 Sir 咩就？我哋有冇電話？唔係啊，你7個車 cam 啊，做咩？我保障啊，唔得7個車 cam 阻住你，即係咪要遲啲咪搞到咁樣咧？咁啊，成日我哋反反覆覆，好似嗰個感冒菌仲喺存咗喺度，表面上又好健康。係啊，你簡單你統一咗啲嘢咁就即係簡單咗好多。其實每一樣都係，喂，你做完呢樣嘢，其實自然咧就會真係有人做車隊噶嘛。其實你基本上你嗰樣嘢，喂大佬，你成日話喂的士而家好多投訴啊，喂牽涉埋好多話，喂連加價就好多訪問㗎啦。你對於的士加價乜嘢啊？的士啊，服務又唔好啦，叫佢過海又唔過，乘客就一定係講嗰啲嘅，係咪？通常都係㗎，一差唔多加價，跟住懟俾個司機，個司機就嚟瞓喺度教咁樣搞嘢啦，咪質咁樣啦，阿叔啊，個肚腩咪肥，唔好啦，唔好加啦，係啦，我哋都係啊，車租啊，車主啊一定係加我車租啦，我哋最好咁樣，跟住啊一加起碼成個月又冇生意，冇人搭車咁樣，我成日覺得講。你搭開車咧，就永遠都搭的士嘅，係嘛？你唔買餸咧，唔係你買餸咧，就算1蚊雞咧，你都翻屋企煮餸食嘅，都唔關1蚊雞食嘅，都忍唔到你去酒樓食嘅。咁其實佢都講過，喂的士係一個奢侈品嚟嘅，唔係話俾你啲人普通嗰啲咩食27蚊又話搭，30蚊又話搭嗰類噶嘛，係咪先啊？咁你一樣嘢，即係你嗰個車隊制，我覺得一樣嘢係必須嘅咯，我覺得。其實咁講啦，佢而家咧我哋加咗價，嗱頭先所講啦，都講翻上一集啦，加價一定要加價。咁你話交通投訴咧，頭先阿隊長都講啦，唔係我哋淨係的士，其實我哋的士嗰個指數啊，嗱佢有個報導，放大咗啫。我哋個報導啦，交通嘅投訴組啦，喺個全年啊，共接獲42,352宗嘅，咁啊投訴及建議較前年啊
39,684宗咧遞增66.7%係嘛？咁啊不過當中咧有2,921宗嘅投訴咧來自咧6名投訴王。咩叫投訴王啊？阿隊長係啊，投訴唔係投訴嗰啲咯。6名喎，即係嚟嚟去都係嗰6個人。喂，我嚟啦咩？又係你係嘛？我嗰次咧搭的士喎，見到有個光頭，成日問佢冇嗱冇驚唔好驚，嗱唔好嘈啊！嗱我有 cam， 係咪嗰個咧？係咪啲成日投訴呢啲咧？嗱前年咧也有咧就8,414宗嘅來自14名嘅人投訴，扣除該些投訴王咧投訴後咧就增幅咧則港大至26.1，即係投訴王就勁啲嘅，好似係咪？即係有呢14名加埋頭先嗰6名投訴王咧，個投訴咧就增至26.1%嘅喎。但佢話咩喎？扣減咗之後反而增加咗喎。扣減咗仲要增加咗喎。係喎。即係投訴王啦。扣除咗投訴王啊。即係扣除咗投訴王添，仲要增加咗26.1%。咁其實我哋而家講話咁多宗投訴，係咪即係我哋係咪墮入咗單係咪真係成立咧？唔係，佢的士投訴係多咗嘅。佢話呢度講咗啦，話增多咗50.9%。嗱，我知道啊，但係咪每一宗佢而家係投訴係唔係成立咗係？係冇錯，未為成立。佢即係接納咗投訴啦。收到呢個投訴啫，佢話意思係。係啦，但係咪真係單案係咪真係咩咧？因為咧有好多咧睇得片集多啊，咁又投訴得，咁又投訴得，咁啊變相佢咪又係投訴，但係成唔成立係其次啊嘛，只不過係佢投訴咗先，咁佢係接受咗投訴啊嘛，但係係贏唔贏未知喎。係啦，佢話全年咧接獲咧投訴中咧近90%嘅交通服務咧相關嘅，有37,622宗咧，按年增加12%嘅。扣除又係投訴王啦，扣除投訴王嘅數字咧，後增幅更高達33.1%嘅，即係可想而知，扣除咗嗰個投訴王，即係成日投訴嗰個啦，都係增幅高達33.1%。至於增幅最多嘅交通情況，由前年760宗咧，就增加到62.1%，至到1,232宗，主要嘅因素咧，一位投訴人咧提出270，即係一條友投訴咗272次，即係你可想而知嗰個比例幾緊要。扣除後增幅為25.9%。哦，即係頭先所講嘅數字咧，扣除咗嗰個所謂嘅投訴王，我當你一個人咧投訴係200幾宗㗎啦，係嘛？咁你可想而知即係嗰個即係唔係我亦都唔夠膽話嗰條友係無聊。但係有啲人真係有係咁樣嘅，咪有嘅，即係你而家以萬零宗投訴咁講啊，喂的士佬眼飛飛啊！我投訴你啊，咁咪又當一宗㗎咯喎，真係癲鳩咗真係。喂的士佬跳多一跳喎，我投訴你啊！即係其實一宗㗎咯喎，我哋揸的士咧，即係唔好話耐啦，幾廿年前啦都有呢啲咁嘢，但係嗰個呢啲咁嘅人係好少極數，但係到今時今日而家反映翻有數字㗎，冇得呃人㗎。呢啲咁嘅投訴王咧係好即係。搞到我哋啲的士服務咧，唔係我覺得呢啲係有啲陰謀論嘅，真係。係咯，係咪？好多打手啊，係啊，或者係白牌車嗰啲啊，又話扮的士乘客啊，又話啲的士又話服務唔好啊，一陣間又話對嗰啲客人啊，對啲老人家又話呼呼喝喝啊，又話唔載呢啲啊，大多數都係呢啲，係咪實質係咪呢啲嘢咧？其實我覺得咧，而家好多我眼見而家喺市面上咧，好多後生仔，即係好多後生仔啊入行啊。可能個市道或者係乜嘢咧，好多入行都唔係，即係我見過都唔係咁樣，好似舊一派咁樣噶啦。即係同埋即係你話呢啲咁嘅投訴數字，喂真係你話投訴成功咗之後先公佈啦。係啊，佢呢啲係即係你喂，就算我掉10萬，一日掉10萬，你啲人感覺上都係接受，即係已經係事實嚟㗎啦。其實唔係嘅，係嘛？好多真係呢啲報道，好多都即係唔可以盡信啦。我覺得就咁阿陶爺咧？你覺得係即係投訴，你會唔會俾人投訴啊？少唔少啊？多唔多啊？成日都俾人投訴咯都話。所以話冇嘈，定啲。係有投訴，唔係有投訴。我哋有 cam 就唔好驚啊！我哋講最緊要係咁樣。一樣有 cam 喺度。最緊要同埋咁啦，提翻咁多師兄啦，我哋俾人投訴啊，或者係車入邊有乜嘢發生爭執，或者係發生乜嘢嘅，千祈唔好咩啊！
唔好破口大罵啦，唔好自己蝕灼啦，唔好話你老母啊！千祈唔好咁樣啦！我嗰次睇套片咧，有個師兄都幾得意嘅喎，佢好冷靜喎，但係你個乘客咧就喺度，哇！有老母前老母後喎，但係師兄話：唔好問候我老母啊，唔好問候我老母啊！即係呢啲咁嘅司機咧，其實有啲要學習嘅。我哋情緒其實人係始終係人啊嘛。EQ 高啦呢啲，係嘛 ？OK 㗎，咁樣處理。咁希望大家唔好蝕俾佢。係，千祈唔好蝕俾佢。如果唔係咧，主場變咗作客，係嘛？蝕咗俾佢又唔抵啦。咁兩位對於車隊都係咁樣啦，係嘛？都冇乜話要。喂，其實都唔係我哋話事嘅呢啲嘢。其實政府其實而家好多都裝，即係車入邊根本上你想裝嘅嘢都要基本上裝晒㗎啦，基本上要裝晒㗎啦，電子支付有晒㗎啦。係嘛？你話至於你話我哋搞唔搞到車隊唔關我哋事嘅，唔係我哋去搞㗎嘛。係啱唔啱啊？係。即係始終都係，都係咁講啦。個白牌嗰度，即係你搞好個白牌啦，即係講乜都冇用啦。我想講粗口，我講乜撚都冇用噶啦，係咪先啊？你搞掂白牌，集中咗啲 Apps 啲單，係咪先？係啊，我想好多啦。我相信咧，相輔相成嘅，同埋呢個我哋的士投訴咧，頭先你所講阿隊長所講話嗰啲一年一串你搞掂晒啦，投訴都會少啲。你揾到食啊嘛，司機投乜撚嘢數啫？係嘛？喂，我驚住冇客做啦。但係香港係有好多無聊人噶嘛。唔係，我相信唔係淨係我哋呢行嘅，食肆都係嘅，係嘛？喂，有啲人整蠱你添啦，整個湯嚟又話呢度有頭髮，呢度又話乜嘢人都有嘅。但係我哋頭先所講，你點樣去防範咯，或者係唔好同佢正面衝突咯。如果你下下同佢正面衝突，咪自己蝕著啊。一定㗎啦。係咪先？咁我基於呢個咁嘅數字啦，其實咧，我哋的士咧，其實運輸業咧，唔係淨係的士。成日我哋係咪深入民心咧？成日覺得話黑的啊，俾乜人投訴？其實好似阿隊長話齋，喂，巴士、公共巴士、城巴、新巴、九巴係嘛？仲多人投訴係嘛？點解要放大我哋嗰個 focus 係要放大個的士咧？係嘛？因為太多啦，而家已經係入晒腦啊！啲人已經入晒血㗎啦，係啊，即係從政都話你冇扮嘢啦，的士佬，的士就係罪嚟嘅。屌你諗乜呃人咁樣係嘛？屌你乜？總之佢你從咗政都話人哋話你唔從政嘅，咪呢啲啦嚇，以前搞到咁樣咯。屌，喂，我成日見到你，做翻佢應該做嘢。我知啊，你成日喺機場覺得話佢寫住個政治啊，嗰件衫嗰件政治嗰件衫冇咗。喂，我係正人君子啊，都冇人信你，下下都唔信你。屌你拉推人你係嘛？咁啊，希望大家啦，有陣時最緊要係參考啊，數字可以參考，好嘛？好，今日時間差唔多啦，好，拜拜。好嘅，拜拜。Wonder 司機註冊流程：掃描二維碼，滑到應用商店，搜尋 Wonder。打開 Wonder 應用程式，點擊註冊。填寫個人資料，填寫 SMS 嘅驗證碼，然後輸入電郵，填寫電郵嘅驗證碼，準備身份證進行身份認證，掃描身份證正面，掃描身份證背面，掃描樣貌。請確保有足夠燈光，冇物品遮擋顏臉。設定登入密碼，選擇個人帳戶。喺的士司機區域選擇立即激活。準備好你嘅的士司機證進行掃描。方法有兩種，你可以直接對準司機證拍攝，或者手動上傳相片。系統會自動分析並填寫司機資料，如冇問題，請按確認。恭喜你進入到呢個畫面，代表你而家可以電子貨幣接取車資啦，提取款項至銀行戶口。初次提取款項至銀行戶口，呢個係一個一次性嘅步驟，之後再做就會簡單好多。點擊付款。點擊立即付款，點擊新增收款人，點擊下一步，點擊 FPS，揀選 FPS 轉賬方式，
輸入收款人資料，輸入昵稱及支出類別，選擇轉帳目的，填寫金額，確認轉帳內容，完成及收到短信。往後提取款項至銀行戶口，只需3步：喺最近嘅收款人中選擇自己，確認轉帳目的，填寫金額，確認轉帳內容，完成及收到短信。恭喜你！你而家可以隨時隨地將收入存到銀行戶口。就喺前面停低。喂，唔係嘛？我揸 Uber 啫喎。就係揸 Uber，全世界都冇事，香港呢出事。元朗西青街乘達膠輪，貨品應有盡有，設備先進安全，電腦4輪定位精準可靠，多款熱門輪胎優惠價發售，換胎做定位套餐平通全港，想路路暢通生意興隆，嚟乘達啦！睇完呢個咁好睇嘅節目，係咪好想繼續無限 loop 呢？如果係嘅話，即刻 click 嚟呢度，又或者去我哋嘅 Facebook 專頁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同我哋一齊傾偈啦，Yo！